各位朋友早晨，今日係2026年3月25號。呢幾日睇到一啲 YouTube 啊同埋新聞咧，鋪天蓋地都講緊兩件事。第一件事就係2蚊變兩折啊，咁第二件事咧就冇鋪天蓋地嘅，不過有啲報紙會提到就係香港人嘅幸福感排名啊。咁啊令我聯想到一個成語喎，咁咧就係呢個一字開頭㗎啦。呢個成語係一掃而空，一掃而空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近排就講緊今年年頭講緊醫療收費嘅加價啦，咁我係受害人，我講過啦。第二就係嚟緊4月頭會3號啊，乘車優惠2蚊變兩折，咁我都係一個受害人嚟嘅。其實喺我呢個階層嚟講咧，又冇乜積蓄啦，但係又唔可以申請到一啲嘅醫療減免啦。上次講咗啦，咁另外就係嗰個2蚊變兩折啦。其實我經常去行山啊、搭車啊咁樣嘅，咁本來就我都唔好長車短搭咁嘅人嚟，我唔係呢啲人嚟嘅。咁但係我想幫啲長車短搭嘅人士咧，就叫做咩啊？即係平反少少啦。我記得當年我外父未走之前咧，佢會長車短搭嘅。咁啊搭過海車啦，點解會咁做咧？因為佢覆診嘅地方咧，嗰個車經過嗰個點咧，佢係唔使行嘅，行好少啊，因為佢行動唔係咁方便。咁如果佢要唔長車短搭咧，佢搭完車要行好耐先去到嗰個覆診嘅地方，所以我想同呢一類人平反翻少少先。另外頭先講咩幸福感嗰件事，聯想成語，點解我咁講？因為咧我聽 YouTube 有啲講 YouTube 嘅都講到就係、其實香港唯一嘅俾人有幸福感嘅感覺就係醫療收費平啦，另外就係尤其是2蚊兩折呢個問題。你諗下啦，2蚊變兩折，你可以俾你叫做慳翻幾多錢啊？慳翻好少嘅啫喎，未計行政費啊，扣除埋啲行政費啊，慳翻嘅錢仲少。咁但係問題，醫療收費再加埋呢個乘車優惠，呢個所謂叫做香港人嚟講好有幸福感嘅嘢，突然間一掃而空。拜拜。